今年咧真係好多 BB 出世啊，不過出年仲多啊，因為出年係龍年啊嘛。咁啊有啲媽咪咧都會請一啲嘅陪月員啦，咁啊希望咧可以幫輕自己嘅。咁究竟點可以揀到一位好嘅陪月員咧？咁今日請嚟嘉賓咧同大家講下嘅。咁啊請嚟咧就有仁愛堂培訓中心助理經理咧就係鄧慧玲小姐嘅。你好，鄧小姐係。咁其實咧即係嗱，如果我要請一個陪月員啦，咁我之前咧有冇一個心理準備啊？又或者面試嗰陣時咧，其實我應該要問佢啲乜嘢咧？咁我諗首先咧喺面試之前啦，咁首先第一樣嘢咧，真係要同屋企人商量咧，就係究竟請唔請一個陪月啦？咁究竟請幾耐啦？請幾多日啦？每日請幾長嘅時間啦？咁呢啲都要最好同屋企人商量咗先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第二步咧，就應該係即係了解下，即係同啲朋友了解下啦。如果有啲人請過嘅，咁睇下佢哋啲口碑啦，咁可以介紹俾你咁樣樣嘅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其實都自己可以上網咧 search 下，咁睇下邊一啲即係機構啊，或者坊間有啲即係比較好嘅陪月員咁樣樣咯。咁但係通常如果我要面試嘅時候咧，我見佢，咁我應該要問佢啲乜嘢咧？淨係問佢有冇做過，有冇有冇經驗啊？咁樣類似係呢啲咁樣啊？咁其實咧，如果可以即係有幾樣嘢可以做嘅，咁可以幫到大家嘅。咁第一件事咧，就首先問下佢，其實佢有冇接受過啲嘅專業嘅培訓啦？咁坊間咧，其實佢如果答專業咧，都問下佢真係受過啲乜嘢培訓喎。其實坊間咧有啲可能10零個鐘頭咧，又話自己係專業嘅。咁但係有啲咧可能係接受訓練過100幾個鐘頭嘅。咁所以自己都要作出一啲比較咯。咁第二方面咧，就其實都睇下佢有冇一啲前僱主嘅推薦信啦。咁如果有嘅，咁睇下前僱主點樣去推薦法啦。咁第三樣嘢咧，其實都可以問翻佢一啲實際，佢如果真係有經驗嘅，佢點樣照顧過之前嘅 BB？ 下佢啦，係啦。即係如果有經驗嘅，佢可以即係湊過嘅。咁譬如一啲我哋講有啲人係自然分娩嘅，有啲係開刀嘅。其實係兩種唔同嘅方法咧，生育嘅，咁佢照顧嘅方法其實都唔同嘅。係啊。咁就睇下佢答得啱唔啱㗎嘛。同埋想唔想問埋佢識唔識煲湯啊？煲薑醋啊呢啲咁嘅嘢咧？嗱，如果佢話佢都受過啲培訓咧，理論上面咧應該都係識嘅。咁但係就因為真係個人口味都唔同嘅，咁真係呢個就係請咗佢之後咧，可能先有機會真係試到佢即係煲得啱唔啱自己嘅心水咯。咁但係一般而家嘅培訓咧，其實都會有教埋佢點樣去煲薑醋嘅。係，咁但係實質一個即係陪月員咧，佢嗰個職責係個範圍係咪淨係純粹係照顧個產婦，同埋係淨係照顧個 BB 嘅啫？即係唔係同一般好似我哋請嘅一啲嘅傭工啦，去即係打理家務啊？唔係㗎，係嘛？你講得好好，其實就唔係同一般嘅傭工咧係有分別嘅，因為既然我哋話請一個陪月員，咁佢真係咧係照顧 BB 同埋主要照顧個產婦為主嘅，咁所以喺見工之前咧，最好就作多啲嘅溝通啦。你其實想要個陪月員幫你做啲乜嘢嘢咧？咁譬如話係咪淨係幫手照顧 BB 啦？係咪會幫手照顧埋個產婦啦？咁甚至有啲人咧就話你可唔可以幫我煮埋餸俾我老公食啊？咁喺之前就要溝通清楚啦。咁如果一般嘅陪月咧，咁佢嘅職責多數我哋都係講係照顧 BB 啦，照顧個產婦啦，咁為主嘅。咁但係嗰啲時間咧，有冇話分一日幾多個鐘啊？有啲甚至乎可能淨係純粹係希望佢即係留過夜啊，淨係即係夜晚嗰段時間咧，希望俾佢即係可以照顧佢嘅 BB， 咁個產婦咧就可以放心咁樣休息啦。嗱，咁呢個咧就真係要睇個朋友咧，佢自己請個陪月嘅時候咧，佢真係想要個時間要有幾長啦。咁如果佢真係冇經驗嘅話，而屋企又冇老人家嘅話，地方又容許嘅話，咁有啲人咧佢就會請佢真係24小時嘅，請咗1個月咁呢個照顧就會當然好啲啦，因為佢瞓覺夜晚休息都好啲啦。咁嗰個陪月員幫手可以照顧埋個 BB 嘅。咁但係有啲人話我屋企都有個老人家㗎啦，咁所以就可能都唔使幫手夜晚㗎啦。所以即係視乎自己嘅需要啦。所以就頭先你講話即係要請陪月員嘅之前咧，自己要有一個咩嘅準備咧？即係知道要自己要啲乜啦，係咪啊？咁同埋咧最好其實就可以有一啲嘅合約咧，去定明咧，咁就唔會話拗啦嘛，係咪？係啦，冇錯。好啦，唔該晒你。唔好客氣，唔好客氣。